各位，喺琴日咧就發生一件非常之不幸嘅事，就有一個區議員趙家賢，就喺一個同啲其他市民衝突期間，俾人咬斷咗隻耳仔。咁啊，而呢一個咬斷人嘅咧，就亦都涉嫌咧係襲擊其他啲香港其他啲市民啊。咁啊，導致咧就係成為一個四五個人受傷的血案，非常不幸。在香港支報就出了就是一個就是在以前趙家賢和防盜警察的衝突的視頻，將這個視頻轉播。這個視頻就也都不是香港支報自己拍的，就是來自一個叫做 TMHK True Media Hong Kong 拍的。那這裡我就有嗰個視頻嘅 YouTube 上面嗰個截圖，咁大家睇到咧呢個視頻咧拍攝咧就佢話就喺2019年10月13日嚇，咁啊就上傳嘅時間咧，根據 YouTube 嗰度咧就係10月14日上傳嘅，咁所以咧就其實呢度就係大家要留意到啦，咁就並非喺昨日嗰個趙家賢同警察發生衝突，呢個係以前嘅事，咁大家要分清楚啦。咁至於呢、趙家賢本身咧，咁啊就喺佢區議會區喺個選區入邊啦嚇，似乎咧都有少少霸道。咁啊呢度有另一個視頻咧，就見到咧佢同一個大陸人啊，咁有少少衝撞。咁我唔知係咪真係大陸人，只係個人係講普通話。咁但係香港居民講普通話咧，絕對可以嘅，點解唔可以啫？係咪先？所以我哋都唔知佢咧係大陸人，亦或係香港人，但係佢就話佢係大陸人啦嚇。咁你叫嗰個人離開，咁但係好對唔住啊！雖然太古城咧係一個私人屋村，但係咧任何人咧都有權利咧係入嗰個屋村嘅。咁所以咧呢個講普通話嘅人士絕對有權喺嗰度。公共地方啊，太古城嘅公共地方度留念，咁啊，你係冇權咧趕佢走。咁啊，當然啦，事後咧，唔知事前事後啦，這個人咧，講國語嘅人同周家賢啦，喺當周家賢去騷擾啲防盜警察嗰時咧，亦都有少少衝撞喺度嘅，所以我諗呢兩個人之間有一啲拗叫係已經係好耐嘅事啦，因為係10月13日發生嘅事。咁啊，琴日係11月3日，咁啊，相隔都差唔多成廿幾日啦。咁所以咧就希望咧呢、這個咬傷趙家賢嗰個人咧，唔係蓄意咧，係有預謀咁樣傷害趙家賢嘅身體。咁亦都祝願咧趙家賢盡快咧可以康復。咁啊，呢個係我諗相信所有香港人都唔願見嘅事嚟嘅。拜拜。